係中大社工 Year One 嘅 Ringo。Hi，咁我係喺中大社工讀緊 Year One 嘅 Dennis。因為嗰陣時其實原本唔係諗住揀社工先嘅，但係嗰陣時因為睇住自己個分，就開始用排除法咁樣去揀，跟住發現社工其實好似都幾啱自己性格咁樣。我覺得社工係一科好 practical 嘅一科，佢教你好多嘅好實用嘅技巧，教你去對住個 client。我揀社工嘅原因係因為即係可能以往嘅一啲經歷啦，再加上自己對於好多其他科都冇興趣嘅時候，社工係唔單止一科去了解個社會啦，更加係一個去了解人嘅一科咯。社工係七大原則，或者死好似係生死係我哋對 client 嘅，即係點落去唔可以俾佢死㗎咯。係，我覺得係嚴峻咯，我會講，因為好似依家學生資產問題逐漸浮現出水面咁樣，更加容易俾大家睇到咁樣。我自己覺得係難過咯，即係因為我自己覺得一個小朋友佢本身應該可能係喺一個快樂嘅環境下成長咯。咁但係無奈地就可能因為個教育制度咧，或者好多人唔同人對佢哋嘅期望，又或者係種種佢哋會遇到嘅問題，而令到佢哋最終係走上咗呢條路。青少年自殺問題，如果我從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去睇，社會學去講咧，嗰啲人嘅行為啊，其實佢係受到呢個時代嘅主流信念去影響嘅。咁你諗下，你呢個時代嘅核心價值係咩？就係 market price， 市場價值，被重視、被關注、被尊重。喂，其實人人都需要㗎嘛，只不過喺一班裏邊攞到頭嗰10名就係得嗰10個啫。咁其他嗰啲嚟講都係被 classify， 唔係咁成功㗎啦。咁佢嗰個 identity 到底係點？咁有一啲咧就會即係收埋自己。有一啲唔開心咧，佢亦都唔會揾人講。咁即係話點啊？佢有機會會變抑鬱啦。咁最 end point 就係選擇自殺。因為自殺係一個選擇嚟嘅，一個選擇，一個行為嘅選擇咧，佢背後係有個價值觀。即係如果冇價值觀嗰個就唔係叫 behaviour， 嗰個叫 movement 啫。咁但係價值觀咧就係由 experience 去形成嘅。咁如果你話你想去改變佢個 behaviour 咧，其實你嘅入手點就係要俾 new experience 俾佢。嗱，我哋去幫人哋，我哋有4個道啊。指導、教導、輔導、引導，即係指導就係我 instruct 你，我話俾你聽點做。咁但係嗰個 end point 嚟講咧，其實就係話俾你聽嗰個人去決定㗎嘛。咁教導咧就係我容許你自己學咗之後，然之後你繼續去發揮，呢個係教導啦。引導咧就係我擺一個目標喺度，然後我用方法引動你過嚟。類似嬰兒爬行比賽，但係輔導就唔係，輔導即係個決定咧就喺個 client 嗰度，你想點？因為我想學打 band 喎，係咪？咁於是咧，你想學打 band，咁又分析俾佢聽啦，打 band 幾好㗎，舒緩身心㗎各樣啊。不過現實嚟講咧，的確咧就揾工係難少少嘅。咁然之後仲提供埋如果你冇錢交學費嘅咧，有啲中心係有得玩打 band 嘅。咁於是你所做嘅係咩啊？你係 provide information、provide resources、provide support。咁呢種嘅方式咧就叫輔導。我頭先有諗，即係如果我係可能一開始做社工嘅時候就遇到呢啲 case 嘅話，我可能會係不知所措。即係我唔知我自己係咪一個好嘅社工。咁我可能
會因為我自己唔夠好而令佢可能最後都係阻止唔到佢自殺。即係你都要對佢負責㗎嘛，因為你都係個社工嚟，即係你要對一個人嘅生死負責，係一個好重大責任嚟。咁所以尤其是同埋我哋係新人嚟，如果我哋初出茅廬嘅話，咁我哋可能我哋係咪有足夠經驗去 handle 佢？咁所以可能就係要做嘅就係請教多少少咯。承受唔到咧，我覺得呢個係喺佢 training 嘅時候咧，其實已經要面對。即係佢 train 嘅時候嚟講，因為其實社工你會睇到你自己即係本身有啲乜嘢你係 handle 唔到啊。你對自己嗰個能力啊，即係我哋話個 self understanding 好重要。當你去到嗰個工作嘅崗位嘅時候，你一定會遇到困難㗎，因為你新啊嘛。你遇到困難嘅時候嚟講，你能唔能夠成長得到咧？咁你咪睇你自己能夠運用嘅資源同埋你嗰個學習態度咯。我哋咧即係要培養一個社工，佢初出茅廬嘅話。咁我哋當然咧，一方面就有 mentor 同埋佢一齊啦，即係好似警察行孖咇咁樣啦，揾個 experience 嘅帶住佢去做啦。咁佢咪慢慢佢就有呢個經驗啦。你盡你嘅能力啦，不過即係有啲嘢就係最尾嗰個決定唔係你可以隻手遮天。kind 係因為嗰種責任感、即係使命感，哇，好崇高，但係係咯，我係嗰種感覺，即係有個人已經同佢講想你幫佢，咁但係如果你有能力做到，咁點解唔做佢幫埋佢咧？我之後覺得我呢樣嘢係即係有意義咯，同埋我覺得社工去做一樣工作，會係追求緊一啲價值係我自己認同咯，即係例如佢 achieve 到社會嘅公義啊。咁講啦，社工咧呢個行業咧，唔係令到你揾得到錢嘅行業嚟嘅，餓你唔死嘅啫。但係如果你係認真地做社工，你嘅 reward 咧係成世你都感覺到。即係喺我幾十年嘅社工生涯裏邊，我覺得好多嘢係令到我覺得呢個人生值啊！能夠接觸你嘅人都因為你而能夠有個較為好嘅人生啊！所以咧，我啲學生即係我 supervise 嗰啲學生咧，到最後一天即係見佢哋嘅時候咧，我會送一個蠟燭台俾佢哋。咁個蠟燭台咧個意義咧就第一薪火相傳，第二咧就係蠟燭咧其實係寓意一個社工嘅生命。你係一點嘅蠟燭光，一點燭光啊，雖然唔係好大火，烈火熊熊，但係你喺黑暗中嚟講，你係俾到一絲嘅溫暖同埋希望。但係你要發揮呢一個能量咧，你的確要燃燒自己。咁去到最尾，你支蠟燭你會燒晒，但係你嗰個意義就係喺你一路燒嗰個過程所發揮嘅亮光。呢個就係社工。